我會覺得邊啲人適合打撲克呢？其實我睇呢個人平時做事或者佢諗嘢嘅邏輯啊，有一啲嘅 players 即係有啲嘅玩家啦，佢玩得幾好，咁佢覺得自己即係打啤一路贏錢一路咁樣，開始有啲自我膨脹啦。Hello，我叫 Joe，我係撲克之魂嘅作者。咁今日好榮幸啦，邀請到兩位撲克界嘅明星上嚟同我哋一齊傾偈。咁就係分別係香港即係最有規模嘅撲克協會 HKPBA 嘅其中一位 founder Stephen 啦。你好 ，Hello。係啦。仲有2019年世界紀錄保持者，贏咗最多撲克嘅前圈同埋冠軍嘅 Ed William。Ed 係啦，咁我同阿 Stephen 同埋 Ed 咧都識咗好耐㗎啦。咁我哋可能每一次我哋見面都一定係講好多關於撲克、關於 poker 題材嘅嘢。咁但係今日咧就可能特別啲，係啦，因為咧我邀請咗佢哋兩位咧就幫我哋嘅動畫客串做我哋嘅一個配音嘅角色嘅，係啦。咁所以今日咧我哋可能可以講下漫畫同埋動畫。阿 Stephen 你會唔會有睇啲咩漫畫？中意睇啲咩漫畫、動畫，或者你中意睇港漫定日漫定係美漫咁樣？咁我老人家嚟㗎嘛，咁所以細個就梗係睇龍珠啊、足球小將嗰啲啦。即係如果日漫嘅話，咁如果港漫咪睇下風雲咯。但係細個咧，即係咩龍虎門啊嗰啲咧，爸爸媽媽就覺得好似好即係好飛仔啊。係咁所以就唔會俾我哋睇嗰啲嘅。係。咁風雲咧，我都係自己大個咗偷偷地去買啦，先至買到嘅。係。咁但係就日本漫畫龍珠啊、足球小將嗰啲對我影響好深嘅。係。例如咧，會唔會影響？即係我諗，其實我自己做嘅漫畫都係日本風格啦。咁當然亦都係因為即係我自己好中意睇日本漫畫。你頭先講嗰啲我全部都有睇啦。我都係你呢個年紀㗎，我都係。咁就咁我都受日本漫畫嘅裏邊嘅價值觀啊，或者佢裏邊嘅內容啊，影響咗好多我自己對我做人嘅睇法啦。即係頭先我講嗰兩套《龍珠》同埋《足球小將》都係小資成長啫嘛。係。即係戴志偉由佢喺個山頂射個波俾林源三接到，嗰陣時得8歲啊7歲，到打到去 U23，咁而家仲畫緊㗎。我哋個動畫就係講撲克啦，講小資成長啦，但係其實個核心思想我哋係想借撲克呢個競技運動裏邊嘅一啲思維咧，去借喻翻人生嘅。係啦，因為其實撲克，我覺得呢個競技運動係一個即係好有智慧嘅一個遊戲啦。有好多技術其實係可以應用到喺我哋日常生活入邊㗎咯。係咯，咁我亦都即係睇咗本書啊，即係有個叫 The Biggest Bluff。係啦，咁亦都係因為即係裏邊有好多嘅 point，我覺得係可以係喎。原來我即係平時學緊嗰啲撲克嗰啲嘢係原來可以咁樣應用喺即係無論你投資又好，做人又好，其實你係可以 apply 得到嘅喎。但係呢樣都好笑啊 Ed，其實我哋即係有陣時自己傾偈啦，講啲即係可能感情問題咩咁樣，都會用 poker 啲 term 去講嘅。佢 free bet 嚟喎。係啊，即係生活上即係都會套用到撲克嘅 term 咗好多時。係。你覺得你最近最好笑係咩 term 用過？最近最好笑啊！你叫我一時間諗又好難。嗰日我不如你講啊，你我聽到你一個，我唔開名係邊個 ？OK，因為我上次開名出咗事，所以我唔開名。有人即係我哋成班麻甩佬咁喺度打 tournament 啦，咁就食飯喎。哇！你嗰邊 AA 嚟喎，即係見到有個靚嗰啲客，OK， AA 喎咁樣，咁啊呢啲咪 poker player 成日都做啲咁嘅嘢啦，係嘛？喂，唔係喎，subject off 嚟嘅啫喎，咁樣即係好多呢啲啊，係啊，即係棄之就可惜咯，係嘛？subject off。冇錯。不過我好認同頭先阿 Jo 講嘅嘢，即係撲克同我哋日常生活啦，或者做人啦，即係好 related 嘅。反而我係調轉咁樣諗咯，我會覺得邊啲人適合打撲克呢？其實我睇呢個人平時做事或者佢諗嘢嘅邏輯啊，佢做人嘅態度點樣對人呢？其實都會直接睇到佢適唔適宜打撲克。即係譬如好多人係顧及人哋感受嘅，
即係無論你做嘢又好，你打工，你顧及個老細，咁就你知道佢諗乜嘅，你自然會好快升職你個加薪。 reading 好好咯，係咪？係啊，咁其實喺撲克台一樣㗎，你知道你嘅對手諗緊乜，你知道你做啲乜嘢，佢會有啲咩反應嘅，你自然會嗰鋪牌打得好，自然會嗰個 game 打得好。其實係兩樣嘢係即係因為其實好多即係呢個世界好多撲克嗰啲好叻嘅高手，其實佢都唔係淨係叻撲克㗎。你睇得到好多高手，其實佢其他可能做生意好叻，或者可能佢係喺某一個 industry 係可以做到好叻，或者投資好叻，係咯。即係其實佢本身個條件就係有咁嘅能力，所以其實佢做咩都可以好叻。冇錯，冇錯。即係我成日都諗嘅，其實就係、其實撲克嘅 game 就真係好老土一句，真係易學難精㗎。係。所以咧，有陣時啲人話啊，聰明嘅人打撲克咧，我覺得好聰明嘅人咧，會覺得撲克太易啊！即係佢哋覺得哇，我都掌握到啦，但係佢諗唔到其實撲克入邊咧有好多好多嘅細節咧，佢冇諗得好清楚。所以咧，我覺得係撲克揀咗我哋嘅，其實即係我哋係真係被挑選咗出嚟嘅人，因為可以花咁多時間，即係阿 Ed 做其他嘢，可能會賺更加多錢，可能會更加唔使咁辛苦，但係就係撲克選擇咗佢。阿 Ed 本身係一個 auditor 嚟㗎嘛，就係選擇咗佢。係咯，你本身係好流嘅啫，我啲 audit 你 Big Four 入邊做 audit 唔係 Big Four，唔係 Big 佢 Four，啲 local firm 嚟， Big 48啲 local firm 即係一開始入行係做 audit 咯，係啊。係。但係我頭先即係我回應翻阿 Joe 啦，就係即係唔係嗰啲聰明嘅人係真係你講得好啱啊！真係好多其他選擇可以做，但係撲克真係挑選咗我哋，命運挑選咗我哋，要真係好 obsess、好中意打撲克呢件事先做到落去。因為即係觀眾可能睇電視睇 YouTube 啦，可能你哋睇啲精華咧，覺得哇手數都好刺激嘅喎，哇！但係其實咧剪出嚟㗎嘛。咁足球一樣啫嘛，籃球一樣，因為唔係球球入樽噶嘛，大佬，啲球球40碼遠射。其實你要好有耐性啊，可能你等2個圈，你都 fold 一路 fold 2-3圈。你等一日都冇牌都得啦，我試過等3個禮拜未中過 set 啦嘅打，即係冇計嘅喎。咁嗰種耐性，即係一啲聰明嘅人咧，特別係聰明嘅人咧，會覺得啊，做咩嘥時間去做啲嘢，不如做其他嘢啦，我賺錢我賺。所以我哋真係中意 poker 嘅人咧，係有某一種嘅。即係淨好似中咗佢某一種嘅，唔好講病啦，但係好似即係落咗降頭咁咪俾撲克。係，我哋真係好中意呢件事。係，我哋亦都有條件做其他嘢，唔一定要打啤。但係呢件事，我哋亦知道有幾厭惡性。係，但係我哋亦都好中意。係 ，why？即係我頭先提到嗰本書《Biggest Bluff》咧，佢裏面提咗一個 point，我係好認同。佢話即係做人咧。即係好多人以為做人就人生如棋咁樣啦，即係捉棋咁樣。但係佢話其實唔係嘅，因為捉棋咧就係你同你嘅對手。如果你係比你嘅對手嘅棋力係高嘅，其實你贏嗰盤棋嘅機會係好大㗎嘛。當然。但係 poker 唔係嘅喎，poker 就係你就算你嘅牌力高都好，唔代表你係手牌，你都會贏到嗰個對手。可能嗰日你就係黑仔，你就係冇牌，你就係冇牌。但係你點樣喺咁嘅情況底下，你仍然係做咗自己最正 EV 嘅行為呢？係啊，就好似我哋人生咁樣，我哋人生做好多嘢，做好多決策，其實你好難用個結果去定義你做嗰件事啱唔啱。即係譬如你疫情之前，你可能諗到一個好好生意咁樣，但係一個疫情冚埋嚟，即係你可能就輸咗啦。係咪？但係唔代表你諗嗰個生意唔啱嘅，只不過係喂冇你揸 AA 冇辦法出邊開4、5、6咁樣。係啊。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你有長期 keep 住自己個做正 EV 嘅行為，其實好難，因為我哋做人係有時我哋好難去 justify 自己究竟做緊嗰個決策係啱定唔啱。你做生意又好，你或者識一個朋友都好，其實好多時你都係之後你先知個結果，然之後可能你會因為個結果而去諗翻啊，其實我係唔應該做呢樣嘢，我唔應該識呢個朋友。但係其實你好難咁樣講翻轉頭㗎，係因為即係你唔可以用個結果去定義你自己做嗰件事啱唔啱。
但係你點樣可以 always keep 住自己嗰個分析嘅能力，去做最好嘅決策，就好似我打 poker 咁啦。即係你有好多 factor， 場內因素、你排你係啦，即係你有冇睇到對手講嗰啲乜嘢，個 step 係點樣，個位置係點樣，其實有好多 factor。係啊，咁就好似做人咁樣咯，係啊。我諗可以直接套用翻頭先 Stephen 所講，即係好似睇波咁樣精華，射嗰個波入唔入，即係就係等於頭先阿 Jo 所講啦。我哋打嗰個 pot 可能就咁睇副 AA 對傾傾，嗰副就係定輸贏啦。但係一個 poker player 咧，可能就係之前經歷過，可以早啲 lay down，唔使輸咁多啊。有啲牌唔玩啊，其實呢啲係一個好好嘅決策，就令到你即係好多成功背後嘅一步一步咧，其實未必個個睇到咯。係啊，可能每一個細 pot 我唔使輸嘅。係啊，應該輸嘅唔使輸嘅。好處就係咩？佢好快啊！即係嗱，你輸咗一鋪，頭先你舉 A 對傾傾，係嘛？咁你傾你100 BB 內推晒，咁冇錯啦，係咪先？一定冇錯啦！你傾推晒100 BB。咁但係如果你做人你打 poker， 我哋可能成日遇到呢啲情況。但係做人咧，你做一個生意咧，可能你要幾年去先知道個結果係點樣。咁你嗰次輸咗啦，即係你因為你嗰次揸去傾，你輸咗俾 AA， 咁係咪代表你錯咗咧？其實唔一定錯咗，只不過咁啱嗰次你唔好再。但係好多人因為一件經歷咗一啲咁事之後，佢企唔翻起身啊。係啊。另一樣我覺得即係我都想回應阿 Jo 嘅就係。我覺得 poker 除咗話你要做啲 decision 做得啱，唔好有乜嘢嘅結果論之外咧，另一樣好重要喺 poker 世界一個 poker player 咧，就係要好識自我檢討。係。即係話你做咗件事真係錯嘅，但係其實好多時候就會大家會縮頭烏龜啊，唔敢面對啊。但係 poker 冇得唔面對。復盤咯，即係如果你要中，你冇得唔面對，你要聽你身邊嘅人講，你要大家用邏輯，用唔同嘅思考方法去諗呢件事，之後知道下一次就唔好再重蹈覆轍啦。因為呢樣嘢先至係都係做人啫，係嘛？都係做人，咁佢哋總會做一啲錯嘅決定㗎嘛。但係你睇下大部分人咧，佢係好中意，即係做人又好，或者打牌都好，或者啲新嘅牌，即係新啱啱開始打牌，佢好中意玩啲中間牌嘅。即係譬如啲傾9澳、傾10澳，即係覺得喂兩隻都幾大啊咁樣，10隻澳係啊，其實同我哋其實同普通人諗嘢好似嘅，因為佢哋就係譬如買股票咁樣，買藍籌咯，穩陣咯，係咪啊？但係其實佢係唔係一個好嘅投資嚟㗎嘛？咁個 portfolio 可以好 diverse 嘅，即係好多唔同嘅，有啲藍籌，有啲其他嘢都得嘅。係啦，你有 diverse，但係你要 polarization 咯，係咯，即係你要保守嘅，你可以做保守嘅，你起碼你知道自己做緊乜嘢。投資涉及風險，請嗱，我唔係想講投資嘅，攞嚟打個比喻嘅。講笑啫。係啊，打個比喻嘅，係啊，即係其實因為我自己本行我係一個，即係我係做金融嘅，係啊，所以我即係或者我係做股票㗎嘛，係咪？咁所以我覺得嗰個理念係好似啊，係因為我見到好多人輸股票啊咩，就係根本佢唔知自己想要咩啊，究竟你係想要保守啊，定話你係想要進取啊？係咪先？你係諗住 buff 你就 buff 到底㗎啦，揸住4-5 shoot 你就 buff 到底去搶個詞㗎啦，係咪先？係啊，即係你投得一啲好高風險嘅嘢，你就係要預咗要 take 嗰個風險。不過有一樣嘢咧，即係我都識係15年啦，即係我喺個 poker 圈度都即係一段時間啦。我留意到一樣嘢就係有一啲嘅 players， 即係有啲嘅玩家啦，佢玩到幾好，咁佢覺得自己即係打啤一路贏錢一路咁樣，開始有啲自我膨脹啦。係。自我膨脹嘅位咧，唔係淨喺張台上面嘅喎，佢將件事係散到好遠，佢覺得我張台咁叻，我做到，我啲 decision making 好好，佢覺得做其他嘢都叻。係。咁但係即係呢個就可能我同你有少少唔同嘅位就係，我覺得其實每一個遊戲、每一個行業咧，都有佢自己一 set 嘅邏輯嘅。係，同意。你聰明係唔夠嘅。係。你一定要明白背後嗰個邏輯係點樣。係。嗰啲係要時間、要經驗、要浸嘅。係。我就見到有都唔少嘅 poker players， 可能未係最叻嗰啲啦，但係中間以上嗰啲可能賺到啲錢嘅人咧，就會覺得，咁我搞其他嘢就
撲喺個條街上面啦。我完全同意你嘅講法，不過我頭先講話一樣意思，唔係話真係我一做完 A 叻就一定做 B 叻，唔係，我係講一個本質啫，係啊，即係你仍然係需要去邏輯啊、數據嗰個啊、心態、嗰個努力去做另外一件事，係啊，你就唔可以話喂我打撲克叻我就即刻做第二啲嘢就即刻叻，唔得嘅，係啊。我哋又講翻撲克咯，我哋又講翻撲克。講咗好多撲克啊！突然間。但係你都冇講漫畫書喎，不如你講係咪？係啊，不如你講。我漫畫書其實都係嗰啲年代㗎啦，都暴露晒啦。即係我就龍珠就追晒嘅。其實我唔係睇好多㗎咋，我龍珠追晒，聖鬥士追晒。你中意打籃球㗎嘛？你有冇睇？反而入樽我冇乜追咯，即係斷斷續續。喂，入樽好睇喎，入樽真係好熱血㗎。我零咯，我一集都冇睇到。有陣時你唔追開咧，你就入唔到，唔會特登再入去咯。嗰下係啊，同埋個節奏有啲慢啊，我覺得入樽。即係我忍唔到佢射個波射兩集嗰啲，個波仲未入到去。如果節奏慢，佢一定慢唔得過足球小將。足球小將射個波射一個禮拜。所以我都冇睇啊，足球小將我都冇睇㗎，係啊。足球小將恐怖級嘅慢啦。係啊，唔係咁嗰個年代冇辦法，因為你淨係佢俾咩你餵咩你都買。其實龍珠都慢㗎。龍珠嗰個元氣彈出3集㗎嘛。以前佢哋係拖啊，因為以前冇選擇，同埋佢哋個製作成本貴啊嘛，即係佢一定要拖翻咁長先至可以。所以我龍珠咧係中意睇漫畫書多過睇動畫。係快好多。漫畫書真係好好睇。係啊，個節奏快好多㗎。即係嗰陣時嘅廖山明真係天才，真係癲嘅。依家睇翻都覺得好真係天才中嘅天才。係啊，即係廖山明，我覺得佢淨係金庸嘅 level，金庸寫小説嗰個 level。金庸嗰陣時每一日都要寫一集㗎嘛，即係寫一篇嘅，即係登報紙㗎嘛啲小説。我覺得廖三明都不下於金庸，好勁喎廖三明。龍珠真係黐線，因為佢係第一個將嗰啲打鬥嗰啲分鏡畫到咁樣，即係飛嚟飛去，bang bang 即係。但係佢係咪 IQ 博士轉化成龍珠㗎嘛？我記得係。可以咁講。係啊。係以前話 IQ 博士。小雲就出現過嘅龍珠。初期啊嘛，係啊，豬八戒啊嘛，有個做隻豬啊嘛，我記得，冇錯係啊，得意嘅嗰陣時覺得，好好睇龍珠，我都見到你成 set 齊好齊喺度啊，係嘛？係啊，特登買翻龍珠，入樽啊，嗰啲即係呢啲 IS 啊，全部都特登買。你自己咧，你就即係好多都睇晒。我其實就你係頭先講嗰啲，我全部都睇晒啦。咁依家又睇啲新嘅啦，咁始終依家我開始做，我都想知道依家啲 Gen Z 啊，或者依家後生佢哋睇緊嗰啲係乜嘢嘅？咁其實佢睇緊啲咩咧？我真係唔知喎。鏈鋸人有冇聽過啊？Spice Family 有冇聽過啊？即係嗰個有，其實幾得意㗎個故仔係講，係啊，即係講佢啊。即係一家人係特務嚟㗎嘛？一家人，佢唔係佢哋一家人啊！佢哋唔係真係一家人嚟，佢哋扮一家人。係。即係佢哋每個人都有個 agenda。OK。係啊，即係個阿爸就係個特務，個阿媽就係個殺手，跟住然之後個女就係有超能力嘅咁樣，即係一個咁樣嘅組合，咁幾 interesting。OK。係啊，咁就依家呢期興嘅 Bulldog 啊，因為其實依家我依個有聽過喎。係，即係踢足球㗎嘛，踢波係啊，因為依家其實你話睇漫畫書嘅人係少嘅，但係睇動畫嘅人係越嚟越多嘅。即係你見緊 Netflix 咧，動畫係佢嗰個收視咧係不停升緊嘅，其實係啊，係日本式嘅動畫，抑或係美國啊，抑或即係都會睇，都有。譬如韓國嘅動畫而家都嚟緊，譬如我獨自升級啊呢啲，唔知你哋有冇聽過？係好 hit 嘅，好 hit 嘅而家。咁但係 One Out 都會好 hit 噶嘛？希望成年貴言係啦。咁因為始終 One Out 就係我哋做一個撲克題材嘅動畫。我開頭點樣做呢個題材就係我自己中意撲克呢個運動啦，呢個競技運動啦。同埋我發現原來全世界冇人做喎。係咯。咁所以就開始做咯。咁有好多人以為我係打咗牌先至去畫呢個漫畫嘅，但係其實啱啱相反嘅，我係開始咗畫個漫畫，我先至去研究撲克呢樣嘢，先至去跟，譬如頭先講話跟 Saber 啊，或者跟阿 Ed 啊，因為當你去做嗰個內容嘅時候，
我真係想寫啲好深入嘅嘢，嗯，係啊，即係我唔想寫啲好咁但係最初你即係三唔識七咁樣對撲克冇乜認識，點解會揀咗呢個題材又？又唔係冇認識嘅，即係我諗以前喺 Facebook 都已經開始有啲撲克 game 已經開始玩㗎啦，但係唔係話去冇技術㗎，嗰陣時係即係真係亂咁玩嘅咋，係啊，咁但係到開始做畫嗰個漫畫嘅時候，其實我第一個想畫嗰個漫畫嘅題材就唔係撲克嘅，我想畫啲科幻嘅。係啊，但係當我一落筆嘅時候，我發現喂，即係你連諗架車70年下點樣，你都要花好多時間設計啊，成啊。作為第一個作品嚟講，實在太難啦。係啊，咁所以我就諗，不如我做啲容易啲畫嘅嘢啦。咁跟住就諗起撲克啦，因為嗰陣時係我開始畫嘅時候係疫情開始 lock down 咗。咁嗰陣時係好多人，即係呢個熱潮係好 hit 嘅。係啊，咁我又覺得喂呢個遊戲都幾好玩，咁我開始畫。我覺得疫情之後係更加 hit 咯，啲遊戲都係冇嘢好做啊嘛，喺屋企咁啊，可能多啲人 study 好多嘢啊，跟住就即係出國比賽啊之後咁樣。同埋我想爆少少阿 Jo 嘅嘢，因為你頭先所講啦，你跟我即係學 pair 噶嘛。咁其實上堂嗰陣時好得意嘅，咁啊同佢上堂啦，對住部電腦咁樣一齊打咁去睇住咁樣啦，跟住咧佢就可能有陣時睇睇下咧，又會睇住部電話，跟住佢話得啦，嗰邊翻譯嗰度點點點，即係其實佢係好 into 呢一部漫畫嘅，即係你根本我上堂可能4個鐘裏面，你好多時都係專注喺你漫畫，你個腦裏面就係嗰度可以點樣做好啲，嗰度點樣做好啲。譬如上堂 exactly 就係咁啊！我知嘅呢個我知。唔係，我意思係因為我明白你嗰個苦衷嗰個出發點啊，係啊，因為你即係好投入好多嘅心機喺呢一部嘢度。其實睇得出，所以我其實調轉我係好 respect 呢樣嘢，睇得出嘅。係 thank you 係。唔係我會專心，得㗎啦，呢啲得㗎啦，呢啲你唔係因為唔係我知道呢個係唔係你即係 Saber 都有講過呢樣嘢，即係話我唔夠專心喺上堂啊或者咩係，咁我自己都有檢視翻呢樣嘢，係啊，我都覺得你哋係講得啱嘅，係因為始終我嘅出發點我唔係話想做一個職業嘅牌手啊，係我明啊呢樣嘢，係啊。但係你話我會唔會想咧？將來會唔會如果有個機會，我可以好全程咁投入去出去打比賽啊，或者去目標去攞一啲獎啊咁樣，其實都會想嘅，但係喺我諗喺我依家呢個人生階段呢一刻咧，就唔係我 first priority 嘅。係啊，但係我係見到你哋啊，或者好多其實香港好多牌手其實喺世界係攞到好好嘅名次啊，其實我覺得係好勁嘅，即係我好 proud of 見到係香港嘅牌手攞到呢啲成績嘅。因為即係我又可以講下我啲經驗啦，即係我喺香港，我哋做培訓啊，或者我哋做即係都見過好多後生仔嘗試去成為 pro 啦。疫情之前咧，其實少後生仔唔阻你繼續後生仔，曾經後生仔。疫情之前咧，我覺得係好多人會卻步噶，即係打撲克做 pro，因為嗰陣時個市況好啲，個機會成本好大。即係例如可能你係一個好叻唔知啊，你講疫情前啊？前啦係，例如佢你喺大學讀緊醫嘅，想做醫生嘅，咁你醫生第一份工可能有4萬蚊個月，你喺澳門 grind 唔知啊。睇下你好唔好彩咯，3、4萬啦。但係醫生一路咁上喎，係。你澳門 grind 你唔知點樣嘅喎，好多時候咧最後會好卻步，就做唔到 pro。但係好明顯疫情之後咧個市道冇咁好咧，好多年輕人係嘗試踏上呢個職業撲克嘅生涯，因為個機會成本低咗好多。咁出面啱15000蚊咁做一世都15000蚊，做乜？不如去試一試。去澳門試下打個50、100啊、20、50啊，有冇20、50嘅嘢就冇。試下即係可能攞10萬蚊去試一試咁樣。所以
當年我哋嘗試去推，好多香港一路由即係以我認識香港撲克以來，都覺得有好多好有天分嘅牌手。香港有幾樣好特別好嘅地方啦，即係個土壤好好，數學比較好，係啊，中英文都偏向流利。咁當年未有咁多啲中文嘅教學嘅時候咧，係好多英文嘅教學香港人都明，所以香港當時係叻過台灣人好多嘅。係咁而家慢慢有中文嘅咁，但係當時個問題就係點解都冇咁多嘅 pro 出嚟，就因為佢機會成本好高。係。咁而家疫情之後啦，咁啊機會成本大跌啦，因為成街都食樹皮嘅而家啲人搞唔掂啦。不過 sorry 啊，個個都叻咗。係啊，所以香港嗰個優勢咧，又冇好似以前咁強。其實你自己咁睇依家嗰邊台灣嘅牌手嘅實力，因為我自己都有過去嗰邊參加啲比賽啊，或者喺嗰邊打嗰邊嘅限時錦標賽啊咁樣。我自己覺得嗱，我講咗我嘅睇法，我唔知我覺得係咪，因為我反而1-2年前咧就我覺得係相比起我最近一次去咧，可能因為個普及咗啊，啲人覺得係好似入去玩下。即係好似入冒險樂園咁樣嘅咋，即係佢哋係入去打，反而我覺得係容易打咗嘅喎，我覺得係，即係多咗啲，有趣，多咗啲，真係多咗魚咯，多魚咯。咁有3個好即係好重要嘅 factors 嘅，即係如果你話 poker players 嚟講，我完全明白嘅，因為好普及啊嘛，因為合法啊嘛，咁啊個個都去試啦，但係最高水平嘅台灣 players。我覺得佢嘅平均佢個 median 咧，嗱唔好講平均，因為平均會拉。最 median 嘅話咧，其實我覺得台灣同香港不相伯仲嚟㗎。嘅能力。2019年嘅時候，可能你會覺得台灣冇香港咁叻啦，可唔可以咁講？你夠唔夠膽咁講？唔係，咁確實台灣人係進步咗好多。好多，因為個文化問題啊，即係佢哋好興咧喺張台上面見到邊個有問題咧，哇！你呢鋪牌點會咁玩㗎？唔應該玩呢副牌。就算一條魚唔識玩嘅，都自然識咗啊！俾人即係8x，因為你好似俾人笑咁喎，哇！原來 UTG 唔玩傾10㗎，咁哇！你玩完人哋會即係個樣都變埋嘅，9 max 嘅時候會變埋嘅，6 max 都會玩嘅係嘛？6 max 就可以玩嘅，咁你變咗好難唔進步啊！同埋太多 source， 即係你 YouTube 幾多人拍，同埋中文 content 真係實在太重要啦。係咁，但係我覺得最重要都。即係呢當然係啦，都係因為佢哋合法。合法嘅話咧，就可以成個生態圈咧可以衍生。係當然啦，係啊。台灣嘅 dealers 一定好過 Vegas，即係 Vegas 啲 dealer WSOP 真係差到，但係台灣係唔會，即係個平均嘅水平都會唔錯。第二就係有好多唔同嘅場地，大家要競爭嘅關係咧，大家都會有令到好多優惠，令到啲 players 可以得到。即係可以好舒服咁樣，唔會俾啲唔會俾抽水抽死。咁所以佢哋咪慢慢可以生存，咪可以進步。唔生存就進步唔到噶啦嘛。最後就係所有全世界、全亞洲啦，最大嘅比賽都喺嗰度搞。咁佢哋可以有咁嘅經驗，有咁嘅經歷，啲人唔進步就傻啦，一定唔進步。所以台灣係即係特別係台北啦，係天時地利人和嘅而家。因為我以前係一路淨係打 cash game，我估係應該係由前年就第一次去打 tournament，我完全感受到，哇！完全兩回事。係啊，即係嗰個打 tournament 嗰個成班人嗰個競技嘅一個運動，而唔係你諗住舐完就走啦咁樣。中個 set 做唔起身啊！係啊，但係哇！你打 tournament，雖然我打 tournament 你都係咁。你打 tournament 就係你去到你臨北部前啊，哇！跟住然之後全部人一齊企起身嗌啊，即係嗰個係好同埋不斷啲策略要唔同嘅 adjust 啦，要不斷嘅，因為你嘅唔同嘅 effective set，你嘅 table dynamics，你 early 嘅 stage，不斷要諗好多唔同嘅嘢。係不停喺度變緊。係啊，係似運動多好多。係啊，同埋你直頭係你成個你真係一個運動員咁樣啊，因為你我第一次去你真係朝頭早由朝打到晚，跟住你真係要諗我今日食咩咧？我要幾多點起身咧？我今晚要幾點瞓咧？係啦，即係咁一定要咯。你係要即係一個好似真係你係一個運動員咁樣，你去諗晒同你嘅生活點樣去結合咗落去，
你個比賽入邊咯。其實我係想，即係你哋講開運動啦，即係其實我係好想見到 Poker 可以做到，即係多啲國家性嘅競技咁樣。其實都有搞過嘅，但係真係好超級好似奧運嗰啲，其實未係噶嘛，即係好似真係香港正規選拔一堆人出嚟，係代表香港去打個係咪個國際賽賽制嘅問題咧？即係賽制好似都係好個人㗎嘛。即係其實而家係個人㗎嘛，其實都係個人你去贏10條金手鏈，你嘅事嚟㗎嘛。唔係，我會多謝你嘅。多謝我咯，記住係啊。多謝。咁但係得個多謝嘅啫，你唔好諗住分喎。係啊。咁係偏向個人㗎嘛？而家全部大部分嘅撲克都係。係個賽制嘅問題咧，會唔會係？所以就係好想見到有啲賽制係用國家嚟唔好直情唔好講錢啦，唔使 buy in 都得。係。你明唔明啊？就係每個國家選拔出嚟，正式選拔邊個代表乜嘢地區去打個比賽，咁就真係超級好玩啦！係。唔係冇可能嘅，我覺得。即係嚟緊亞運都有機會有咁嘅，希望咯。即係之前係講過接近會做到噶嘛，係啊。仲要唔係 match poker 喎，即係真係 hold 係 no limit hold 有趣啊！有趣。依家係喂，如果講到呢個 point，就不如大家飲杯嘢繼續講啦。好啊，好啊轉移陣地啊。轉移陣地啊。OK。